班林博軒。林博軒，你鬼鬼祟祟咁真喺度做緊啲咩啊？上堂鐘快要響啦！你過嚟睇下，你有冇聞到一陣好清香嘅味道啊？呢一棵樹就係土沉香，亦都有人叫佢牙香樹。佢仲有一個好勁嘅本領，就係如果樹身受傷，就會分泌出樹汁。呢啲樹汁凝固之後就係好珍貴嘅香料，可以攞嚟做中藥或者拜神用嘅沉香。哇，咁犀利！但點解叫土沉香？同我哋成日講嘅香港呢個名又有啲咩關係啊？問得好，你知唔知道香港呢個名係點嚟㗎？其中一個最多人講嘅由來就係同呢一棵樹有關。吓？同呢棵樹有關？係啊，好耐以前，香港呢一帶嘅鄉村就好似講沙田、大嶼山咁，好多農民都會種呢啲沉香樹，佢哋將採集到嘅沉香木製成香料，叫做管香。呢啲香料都會由一個細細嘅港口集中去運去唔同嘅地方。哦，咁呢個運香料嘅港口咪就係？冇錯，呢個港口就係而家香港仔一帶。因為呢度成日都運送管香出口，所以海上成日都香噴噴。久而久之，大家就叫呢個港口叫香港，後來就變成咗呢個地方嘅名啦。原來我哋成日講嘅東方之珠呢一個名竟然同呢一棵樹，真係唔講唔知啊！咁呢棵樹係咪好珍貴㗎？係因為珍貴，所以先搞出大件事啦。呢一棵土沉香喺野外已經瀕危絕種，受法例保護㗎。但好多不法分子為咗攞佢嘅沉香去賣，居然走入郊野公園或者校園，用刀或者電鋸鋸開佢哋。吓？咁殘忍，竟然為咗少少嘅香料就殺晒成棵樹？係啊，就好似我哋學校呢一棵，如果有賊人潛入喺呢個樹幹鋸一個大窿，呢一棵幾十年嘅老樹就會慢慢枯死。冇咗佢，我哋就聞唔到香味。就連香港呢一個有關嘅活歷史都會消失。咁我哋一定要好好保護佢。等我用手機幫佢影張相，等大家都知道呢一棵樹有嘅意義。好主意，仲要提醒同學，如果見到有人鬼鬼祟祟地靠近呢一棵樹，或者見到樹幹有可疑嘅新傷痕，一定要立刻通知老師或者報警。等陣小息，我帶多幾個同學仔落嚟聞下，等大家都知道我哋嘅呢一個香港嘅味道，一齊守護佢。好，我哋一齊做沉香樹守護者。